其實有好多係好唔正式嘅咯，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好正式咁拍一次拖嘅，其實冇話正式嘅初戀就係你認為嘅初戀第一次咯，係咯。係一種朦朦朧朧。中招咯，係啊，你諗翻起所有經歷過嘅嘢都唔算話好實在係，即係唔係好實在話，係啊我去到嗰個 step，跟住嗰個 step 咁樣。係啊唔係你去到咁上下年紀先會感受到咩叫實在嘅關係。都唔係㗎，你去到咩年紀都係。其實你唔係段關係都可以好你唔係知道自己已經去到幾多。因為其實通常同人行一排嘅時候，你先可以諗到好實在嘅。嗯。即係係咯，講啦。係啦，咁我都係講呢個咁就我其實喺嗰陣時係我啱啱開始咗決定，我想做多即係以arts 嚟做我嘅叫做職業啦。咁嗰陣時就想就做多啲同 art 有關嘅 program 啊，或者啲 training 啦。咁嗰陣時就咁啱喺見到有間藝術嘅大學，咁就搞一個 summer program。就有即係佢係逐個禮拜嘅 program，咁每日咧就要返係9至6咁樣嘅時間嘅。咁我就參加咗其中一個禮拜啦。咁嗰陣時咧，其實我哋係一個好 basic 嘅，即係教你一啲畫畫嘅 concept，一啲 design principles 咁樣啦。咁我哋個班啦，就其實有4/3都係女仔嚟嘅，咁男仔就佔即係我得5-6個啦，其實成班入面。跟住我嗰陣其實係離啲男仔最遠嘅位嚟嘅，咁但係我哋一入到課室咁就 professor 就入咗嚟啦，咁就我哋要分組，咁就要每人講一個 number 咁樣分組，咁所以其實係打散晒啦。咁咁啱我嗰組咧就係嗰個男仔同埋有另外2個女仔，就我哋4個組啦。咁嗰陣時我哋一組咧就係要之後行勻晒成間學校，咁就去揾一啲特定嘅元素，咁即係好似話點線面嗰啲咁樣啦。咁就影低，跟住去 send 翻俾個 professor。咁喺嗰陣時咧，就所有女仔都 ignore 咗呢個男仔啦。咁我就因為佢哋會覺得即係我哋成班女仔自己搞掂佢咪得咯。即係佢哋而且嚟得參加個 program 嗰啲女仔咧，一般都係一啲好即係啲傳統女名校或者係一啲國際學校嘅女仔，咁所以佢哋變咗佢哋個心態就係會真係我好勁嘅，一定做到呢樣嘢㗎啦，唔使你幫手咁樣啦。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係我哋以一個組嚟做，咁我都應該 include 埋佢啦。咁嗰陣時我就即係不時都會問下我哋覺得呢個即係佢哋咁樣做啱唔啱啊，或者會問下你覺得呢個元素符唔符合到 professor 講嘅嘢，即係會同佢有呢啲交流啦。咁即係當所有女仔都 ignore 咗佢嘅時候，咁翻到去做一啲電腦嘅 paperwork 嘅嘢，咁有個讀女拔嘅女仔，佢自動請纓做咗啦。跟住就我哋變咗，佢成組就冇嘢做，咁我就坐喺度啦。咁我就望下嗰個男仔睇下有冇話嚟同佢傾下啦，因為冇人睬我，咁得佢肯睬我。跟住佢就突然間拎咗本 sketchbook 出嚟，跟住開始畫畫。咁我後尾先了解到啦，原來佢係冇 take 過所有有冇畫畫嘅堂嘅，咁即係所以佢喺畫畫呢方面都係唔係好純熟啦，有啲位。咁我嗰陣時其實已經學咗幾年畫畫嘅。咁我見到佢有啲位真係要執，跟住我就行埋去同佢講，即係話其實呢個位可以點樣畫好啲啊。因為其實我都真係係咯，都幾浪漫。唔係啊，腰馬合一㗎要。你啦，示範。其實我係搶咗佢本 sketchbook 嚟畫，咁直接。OK。唔係啊，畫住張紙印記畫佢。不如你捉住我隻手啊！成本唔係因為係咯，應該係咁。本嘢我都呢半拎走，唔使俾我。點解係我先會同佢傾嘅原因係因為佢係淨係識講英文，佢唔識講中文。哦，求是兼㗎。咩嚟㗎？估佢唔到啊！繼續。唔係因為其實佢係佢屋企係外國回流翻嚟嘅屋企，一個家庭嚟嘅，所以佢哋即係先至啱啱開始學廣東話，所以係講得即係唔係好教佢廣東話咯。係咪教粗口先㗎你？係教佢。佢係講英文嘅。係佢講英文嘅。係啦。我愛你。係啦，佢直攻擊佢。係啦，你不停教佢講呢句。之後就係咧因為佢係同另外3-4個男仔一路傾得好埋，因為佢哋一班係 friend 嚟嘅，但係其實雖然佢哋之前係完全唔識㗎啦。跟住我咧就我同我隔離位有幾熟，咁跟住咧就其他女仔一般都會自己食飯，跟住就係我同我隔離位就每日 lunch 嘅時候就會同嗰6個男仔食飯。嗯。就係咁你哋嗰學校嗰班女仔真？
咩啊？你哋應該好黑嗰班女仔真。唔係，佢哋係純粹係咪你太可愛啊傾唔埋咯，因為佢哋傾嘅係講我點樣收夾收得靚啊，買咩衫，跟住我係敷咩完 mask 全攝佬啊係因為我攝唔到落去啦，因為我唔係咁嘅人嚟㗎嘛。但係你有攝到班男人嘅話題。因為我打機。哦，我幾驚你話睇 AV 啊！點解女人唔可以睇 AV 啊？我冇話唔得㗎，我驚啫嘛，我唔可以驚啊！唔係有個問題，佢樣唔似啊嘛。唔係另一個問題就係話，當我哋好公開地講啲 AV 啊 GV 嘅時候咧，有啲人真係頂唔順。下次講 GV 啦，講埋出嚟跟住點啊？嗰個跟住我哋就係即係成班傾偈嘅時候，跟住就越傾越多啦。跟住我隔離位就開始同我講咗，哦呢個男仔好似對你有興趣喎，即係唔係我嗰個男朋友嚟嘅，但係另外得佢隔離位嚟嘅。其實嗰陣時係講緊，因為我諗係咩？跟住我就嗰陣時就想試下係咪啦。跟住我就行因為係一個電腦房嚟嘅，呢個 U 型嘅電腦房。跟住我就會行過晒成間房，跟住就係特登睇佢哋做嘢啦，即係睇佢哋班男仔做嘢。工作中嘅男人啊嘛。唔係因為其實佢咪咁樣揸筆㗎？唔係因為我每日都翻屋企就預早做晒所有嘢，點解要咁所以其實我好多嘢上堂嘅時候我已經做咗一半啦，咁所以我好快就做完啦。咁跟住我去到佢哋嗰度啦，跟住其實我 friend 同我講話係其實係佢隔離位嗰個男仔對我有興趣啲嘅，跟住就其實同佢哋坐得耐，咁自然就會即係講下嘢，即係話你住邊㗎？你讀邊間學校啊？中意啲咩啊？咁樣跟住。係咪我啊？跟住因為我第一日嘅時候已經攞咗嗰個男仔嘅 contact 㗎啦，因為我哋要互相用 email 嚟 send 嗰啲功課俾 professor。咁就靠 Facebook 就每日都傾幾句咁樣，跟住其實係一個7日嘅 program 嚟嘅。唔好喊啦！咁我哋去到最後嗰一日先啦，即係一路都有啲曖昧嘅，即係會佢會送我翻屋企啊，佢會即係佢又會問我你有冇男朋友咁樣呢啲咁嘅問題啦，跟住係去到最後一日嘅時候，跟住佢係臨走啦，因為之後其實 suppose 係唔會再見㗎嘛，跟住佢突然間走嚟攬咗我一下。critical moment 係啦，但係之後咧，跟住就你又冇反抗？冇。做咩？你有冇攬翻佢啊？唔係啊！我嚇親我其實冇乜嘢，因為其實我嗰陣時間下即係同啲人即係講即係走啦，都會即係當係一個 goodbye 咁樣即係你都有攬返佢嘅會咁即係可能冇其他嘢啦，係對你個 critical。咁但係唔係喎？其實我覺得如果佢當係一個 goodbye 哼嘅話，其實佢心裏邊係15-16，唔知道究竟呢個係其實我嗰刻都唔知係唔係佢唔知道自己做乜，佢唔知道自己係你係有意思攬我啊，定係就純粹 goodbye。係咯，就唔知咯，係咪？係啊你嗰陣時但係問題嗰下會好大嘅衝擊咯。同埋我知佢嗰陣係嚴重地病緊嘅，係嚴重感冒緊，係唔知自己做緊啲咩。以為有幾隻貓喎。應該係狗，去到咁大隻。去到後尾啦，咁我之後個禮拜就要去一個 camp，咁就唔喺屋企住嘅，就係一個即係啲青年旅社咁樣嘅地方住啦。跟住就我個 partner 就臨時宿舍，住咗佢得我一個人。咁嗰陣時咁啱係打緊風嘅。又怕黑又怕係唔我好係？驚啊！而家。唔係，我冇咁樣講，即係我同佢講，我係得我一個人喺呢間房。咁啊，機會嚟啦咁。跟住佢。飛話機會嚟啊！佢係話咁我過嚟陪你絕招啊啦。跟住打開都唔見到佢啦。係啊，嚇！佢真係過嚟打風嗰陣。 OK。好冧喎呢啲。正跟住係佢過嚟陪咗我成晚咯。你成日同佢講話你阿爸媽喺度跟住咧跟住臨走嘅時候，佢就問我即係你可唔可以做女朋友咁啦？呢個係 verbal 跟住你 reject 咗佢。唔係我直接接受咗嘅。點解你唔問佢？如果阿爸阿媽喺度，你中意唔嚟嘅？佢去嘅 camp 佢都會照啊嘛。嚟，因為我去 camp 得，同埋我 partner 臨時宿舍得我一個人喺嗰間雙人房度。哇！跟住我之後就一齊咗，咁就佢唔嚟，簡直就侮辱你啦！你講到咁。 2年咯。哇！跟住其實係唔想分嘅嗰陣時，因為其實我之後同佢去一齊之後，我都知道其實2年，即係最多係只可以係2年，因為佢要去加拿大讀書。哦。跟住我要繼續嚟香港讀埋呢個 course 去。咁所以就嗰陣時我就知道但係冇 long 啲。係咯。有試過失敗咗，因為你加拿大同香港係個時差係啱啱好相反，即係講緊你夜晚6點嘅時候，人哋都未起身，咁所以係基本。咁就我理解。所以其實我哋基本上嘅後冚層氣喎所以其實嗰段時間嗰2-3個星期啦，即係嘗試 long 啲嘅2-3個星期，跟住係
淨係講good morning 同 good night 咯，係冇其他嘢講，跟住就覺得其實咁我不如分嘅時候算。其實係咪拍緊拖咧嗰陣時？係啦，跟住就會咁諗啦。其跟住同實唔會話留言等對方聽翻。未有咁多科技可能。同埋我知佢係都會有 Facebook 喎。有 Facebook 係有嘅 Facebook，同我知佢係一個好依賴，即係一個，即係佢好想要一個 physical support 咁樣樣咯，即係好想有人攬下，有人男仔都中意人嘅差啲足嘅。你係周秀娜咪好咯，我送個攬枕俾你。自己編一個，自己編咗一個貼相咯，係咯。買個嗰啲長條形唔係寄個攬枕過嚟，寄張相佢咪得咯。 OK，我倒咗個人過去。係啊。但係佢嗰陣時後尾係先係分咗手，即係因為大家嗰個係點樣分大家分離唔到，所以就有其中一個提出話分手啦。哇！其實我覺得係電話嗰分係最痛苦。但係已經有咗第二個，好似冇試過分手。唔知。你有信佢肯定冇嘅。我知佢之後翻嚟，你哋有見咩？因為佢係好誠實咁同我講嘅。當佢喺學校見到有個女仔好靚女嘅時候，佢會好誠實咁翻嚟同我講：我今日見到一個靚女啊！都係好純嘅一個男仔。唔係純。點解冇再講嘅？睇下需唔需要呃你咯。唔係因為我係一路都好誠實嘅，即係我會同佢講，如果你即係見到有第二個有興趣嘅人，你可以同我講。其實都好 open 㗎。係啊，即係其實即係 as long as 你唔係真係去追佢，真係去為咗去嫌你我，咁我就覺得冇乜問題。都係嘅，都2年，即係個感情都有個根。即係有個係咯根基係。即係其實有關係有信任喺度嘅時候，你會發現一個問題就係話其實咁樣先危險咯。唔係你問佢，佢唔係佢講同你講，你自然會講㗎啦。你覺得危險嘅原因係咩？因為你大家都 used to it 咯，即係好多嘢都係 take it granted。你覺得我識到個男仔，我同你講聲冇嘢，咁但係你其實睇唔到，你都係一路相處緊，一路認識多個人。即係其實你 explore 其他 option。係啊，你其實都係叫 explore 緊，而對方都係咁。即係你又未至於帶住嘅戒指話其實我已經明卡我主，但我識係啊，到女仔。你又未至於咁樣。你又唔會咁啊？係啊。但係其實嗰陣時我哋一年幾之後，跟住佢哋都已經，佢係想講話，即係佢如果係真係去到嗰個地步，佢係唔介意我哋結婚嘅。嗰陣時年紀嘅時候已經講，係啊，佢係覺得如果我哋嗰陣時啱啱高中畢業，我哋即係你同我結婚，我帶你去加拿大，佢係覺得 OK。呢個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啦。Why not？Philippine school 咁好。係啊，咁。唔好喊，唔好喊。喂，跟住聽到你啦。唔係因為佢而家仲追緊我。哦。哦，係咩？絕對仲 keep 住個關係。有。嗱，機會嚟啦！機會嚟啦！唔係啊，我哋教你講廣東話。呢個古仔教訓我哋咧，想追女仔先要講英文。唔係應該咁講，你唔識聽啊！你要將你嘅缺點變成你嘅優勢。我可以 make it English title。